呢個係我哋開封嘅酒店廁所，沖涼。嘿，開封嘅早上，今日食灌湯包，宋元灌湯包。你吃都吃不完了。哇！你食幾多個？我哋嗌咗3大籠。而家茶水糕添。1号队有奖，输赢都有奖，来，团队请看。1号主题3.92公斤2岁。好陡峭啊！呢度。點解？點解呢度有隻蟲？行勁快咯，追唔到啊！就嚟，佢隻腳係超級大㗎，現實中睇。佢喺呢度去玩水滑梯。好高啊！傻嘅。哇！佢上到呢個最頂層嘅樓，跟住見到係咁樣嘅景色，哇！小驚。呢個酒店應該係新嘅。一樣給錢，厲害厲害。家裏人太慢慢的吃吧。成台都係餸，上咁多冇。根本就食唔真係晒。冇一個好食嘅，除咗隻雞之外，呢個雞好食嘅。喺酒店又見到人哋放煙花啦，周圍都放煙花。等陣我哋都玩，真係好啊！哇！哇！大年初一食饅頭。夜晚食邊爐，故事花產啊！俾大家睇下個豬豬。拍片影相嘅。燒餅。
今日嘅 OOTD。有雪啊！呢度嚟到呢個樂邑古城，夜晚就行下啦，凍死啦！太多人啦！太多人啦，一啲體驗嘅感覺都冇啊！河南特色胡辣湯，怪怪地嘅。拜拜。幾長啊，逼到長。你马上没出来。擔擔咪。周圍都係呢啲